因為我哋頒嘅第一個獎咧，就係叫做最佳造型獎啊！咁好多朋友為咗比賽啦，好悉心打扮啦，設計自己嘅造型。咁呢一個獎咧，值得係頒發嘅。咁不如你為我哋揭曉同埋頒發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都好悉心打扮嘅。OK， 咁今日咧，我覺得咧呢一位嘅朋友咧，佢係實至名歸嘅，因為咧包括佢喺呢個準決賽嘅時候咧，佢都係著得咁靚。咁啊，呢位朋友嘅得主就係、是。紅玫瑰，陳愛記，跳住出嚟啊！係咪跳住出嚟啊？快影幅相先，先拔頭籌，陳奕迅組嘅陳愛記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，你雙張，多謝，多謝曬陳愛記。好啦，咁個多謝你雙張，恭喜陳愛記。見到你雙張，我就即係胡言亂語噶啦。暈啊！好啦，以後落嚟呢個獎咧，仲好玩，我又係唔知結果噶，因為咧我哋頒我哋嘅十強之前咧，我哋咧要頒發一個叫評判特選獎。頭先計分嘅時候咧，每一個評判心裏面咧都有一個佢哋最中意嘅參賽者。嗱，中意唔代表俾佢最高分，因為計分真係要計曬啲音準啊、拍子啊、感情各方面噶嘛。但係總有一個參賽者令佢哋最觸電嘅，究竟每一位評判會將佢呢個？獨一無二專屬的評判特選獎頒給誰呢？上面會有他們的名字，所以參賽者得到這個獎絕對有說不出的紀念價值。好，不如我先請你莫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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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有好多個學生今日有好多個參加呢個歌唱比賽嘅學生，今日咧係唯一得一個入咗選，咁啊，所以佢嘅 before and after 我係最清楚，我夠膽俾呢個獎佢，係因為我見到佢好大嘅努力，除咗當初佢自以為是嘅一啲嘅賽功，或者以為自己，因為比起佢個班裏面嗰啲人會叻，佢出去困多次先知道，原來咁多比賽裏面係。咁多猛將喺度，咁啊，我改佢改得好犀利，同埋我唔會俾佢揀啲輕易嘅歌。頭先佢講咗就挑戰自己，用我俾呢個獎我嘅學生余寶珠。哇！張國榮組嘅余寶珠亦都進身咗個五強嘅喎，恭喜曬，恭喜曬余寶珠得到莫振賢評判特選獎。哇！好開心。好有經驗價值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！好啦，跟住我哋請佳佳老師李佳分享下先。今日咧，其實喺度睇到大家比賽真係好感動。咁呢個獎咧，我想俾一位，其實我係幾年之前睇到佢比賽嘅，佢都唱得非常之好。咁今日咧見到佢，佢真係冇乜變咯，所以一睇就知道佢係邊個噶啦。跟住佢嘅唱功就越來越好啦，好穩定。我估佢今日都會攞到好好嘅成績，但係呢個獎我都要俾佢。蔡永森，哇！鄭欣宜組，鄭欣宜組，蔡永森，佢第一 round 咧係唱女神嘅，恭喜曬，你幅合照先。再嚟一張啊！哇！好開心啊，好開心，真係估唔到㗎，真係唔知佢哋點編個出嚟㗎，係嘛？個個都有機會。好啦，跟住不如我哋請 Benson 顏志恆好唔好？嗱，當年你係即係我哋嘅參賽者，亦都係我哋至今嘅紀錄保持者啦，五個冠軍啦。咁我知道你總有自己一啲嘅獨到嘅眼光，係。我都覺得好獨到，我係佢係唯一，即係唔係唯一嘅。我是覺得這位參賽者呢，我是感受到 他真的享受著他唱著歌的那個感覺，他有笑容，他唱給家人聽。哇，就好像你那樣的暖男來的，你找他出來先。哇，黎明祖李達豪，他唱的是超平凡人的主題曲，還有呢顏志恆當年是我們黎明組的冠軍，七年後頒給另一個黎明組的冠軍，兩個Leon啊！
哇，好有意思啊，好有意思啊，好開心啊，真係估唔到。哇，唔好俾佢停啦，文文，好似月球壓力咁大。點解讀佢名㗎？好意思、啊，形容唔係揀男朋友啊，呢張。女仔嚟，咁啊形容下先，等我哋估下先。後面呢位啊，林秀麗啊，梗係陳雷早唱《繁星》啊。其實《繁星》我覺得好難唱。係啊，我都覺得。但我睇到佢咧，係一個唱嗰時係好好輕鬆啊，同埋佢啲高音其實係好靚咯。係。係啊，咁所以。同埋佢嘅笑容都好 sweet 咯，覺得佢個人都好 sweet 㗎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恭喜曬林秀麗、陳麗祖嘅，好要上先。OK， 唔該曬。好，到 Miss Jane Jane 啦，我好想知除咗特選咗我之外咧，你會選邊個？呢位朋友呢，其實呢我在準決賽的時候呢，我是覺得有些啊，為什麼你啊成熟一點而已，你不是這麼年輕的、哦、而這位朋友即可能、今天他好像沒有 來 rehearsal， 沒有啊，因為他、工作關係是但是我覺得、用他一個的人生的經歷，其實他唱首歌是想鼓勵大家的，咁亦都我聽到佢把聲，哇！點解佢把聲可以令到我回憶起嗰位歌手嘅年輕時候？真係，係嗰位歌手年輕時候。唔知道你哋估唔估到咧？邊一個啊？你快啲！你要宣布啦！呢位朋友就係唱喝彩嘅麥建良，陳百強組。我喺張唱我都好驚訝，佢把聲真係好似阿麥 Sir 放咗學嚟參加比賽。你幅相先，再嚟一張啊！再嚟一張，準備一、二，好，唔該曬。哇！其實多謝。犀利犀利犀利！好啦，評判特選獎亦都名花有主啦，跟住落嚟禮爭噶啦，我哋要頒計分出嚟嘅名次嘅獎項。我哋要鼓勵佢哋，所以我哋有十個獎，我哋由第十名倒數上去，好唔好啊？好。咁頭先嘅五強當然就係第一至五名啦，咁樣就會知啦。唔該，周怡，我哋逐強公佈，好唔好？好。嚟啦。先請頒獎嘉賓。冇錯，我哋先請出咧就係第十名至到第六名嘅頒獎嘉賓，就係李佳同埋顏志恆，由李佳林佩蓉。三位一齊啦！哇，你哋頒獎啦嚇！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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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第十名，哦，呢位朋友咧真係好努力，好努力，好努力，因為佢唔單止唱好佢嘅歌，著好佢嘅衫，仲跳好佢嘅舞，陳愛琪，陳奕迅組嘅，佢就係紅玫瑰。哇！要得兩個獎㗎嘛？兩個獎啊！兩個獎啊！佢仲有一個獎啊！就係有三十秒時間講感受啊！俾支麥佢。哇！呢個先係最好嘅獎，你可以多謝你想多謝嘅人㗎。好嘅，多謝各位評判啦，多謝大會啦，多謝各位現場觀眾，多謝支持我嘅朋友。多謝 One Music， 多謝亞視研習班。多謝不斷俾意見我、支持我嘅朋友。我繼續努力嘅。好，恭喜曬陳愛琪，我哋嘅第十名。好啦，好快嚟到第九名。第九名嘅朋友頭先後台咧，猛咁問我佢唱得好唔好，佢唔相信自己唱得好。不過我諗呢個獎令佢終於相信啦。第九名嘅朋友係容祖兒組嘅萬景啊，佢唱嘅歌係一個好 jazz 嘅歌，長子。恭喜曬，講下感受啊！多謝大家，我唔知講啲咩啊，我唔識講嘢，但係多謝大家聽我唱歌，多謝。哇！我哋繼續想聽你唱歌嚇，加油！第八名嘅朋友，呢位朋友頭先已經得咗一個獎噶啦，佢已經係第二個獎，恭喜你，林秀麗，陳雷祖嘅唱《繁星》。
哇，雙喜臨門喎！恭喜曬，恭喜曬！好，我哋係啦，show兩個獎出嚟先。係，因為你係兩個獎嘛。OK， 林生啦，亦都係我哋今次比賽嘅大贏家，因為佢喺總決賽已經贏咗一個冠軍同埋三個季軍啦。今日又捧兩個獎翻去，好啦，咁啊，阿林秀麗好少講嘢，不過你都要講嘢啦。咁都多謝各位嚟聽全部人聽唱歌啦，同埋多謝評判啦，同埋都好想多謝多謝陳磊，即係再做歌好多，唱好多好歌咁樣睇法咗。Thank you， 多謝曬，恭喜曬林秀麗。好啦，好快去到我哋第七名啦。呢位朋友，哇，佢得獎我好開心，因為我相信佢喺後台同我講，佢唔相信自己會有獎。不過佢同我講，佢今晚會盡力而為。你嘅盡力，評判係睇到嘅。我哋嘅第七名 ，Jenny 組嘅顏佩玉，我不是你的觀賞魚。你再唔係觀賞魚啦，你真係我哋嘅十優歌手啊！恭喜曬，恭喜曬！交俾你講嘢啦，嘉嘉老師頭先讚你把聲好聽。嗯，把聲好。我完全冇諗過會攞獎，因為所有參賽者都係唱得好好，咁我覺得自己已經賺咗贏咗，即係多謝大家。恭喜曬，顏佩玉！嚟到我哋第六名啦，第六名嗰個朋友咧，我係衷心恭喜佢，因為打破咗一個宿命啊！咁啊，有啲人話抽籤抽到某一個號碼咧，就真係好陰功嘅。不過佢都唔係好陰功啫，佢攞到我哋第六名，我相信今晚每一個人都會記得佢噶，係咪啊？陳子俊，林家添組嘅，佢唱一首好感人、好發人心情嘅歌曲，記得。恭喜曬，恭喜曬，嗱。抽第一不一定不好的，講下感受先。我都是沒想過會攞獎，因為大家其實都很厲害啦。咁我都多謝評判都欣賞我的歌聲啦。希望我都繼續努力，希望繼續唱好啲歌咁樣。多謝多謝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，亦都多謝李佳、顏志恆，多謝，多謝曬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真係要頒發我哋五強嘅名次啦。咁請出我哋嘅嘉賓就係莫常、莫振賢同埋文文、文佩玲，請粵新獎李嘉林陪同嘅。咁咧，大家都知邊五位噶啦，不如佢哋行前一步好唔好啊？我哋嘅五強有請五強，係啦，可以行前一步，可以到呢一度啦。咁究竟個名次係點樣咧？嗬，嚟啦！我哋嘅第五名，哇！呢位朋友咧，我見佢得獎好開心，因為佢幫我用咗好多舊嘅紙巾啊，等我可以用曬之後買新嘅紙巾。好感人的一首歌曲，俾啲掌聲佢。李克勤組嘅又出現，我哋嘅第五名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！我望望鏡頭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！講下感受先，又出現。好多謝方方星嘅 channel 嘅，因為我十五週年快樂。咁我好欣賞佢哋去做好多啲比賽，咁因為我呢啲好少出嚟唱歌嘅人咧，係可以有機會喺台上唱歌咧，係好開心嘅。咁好多謝評審，好多謝你哋今晚嚟呢度各位觀眾同埋各位歌手，多謝。恭喜曬又出現，唔好俾佢停啦！我哋嘅第四名。第四名的朋友咧，佢令我學識一樣嘢，原來音樂真係可以治療人嘅，真係可以令大家喺傷痛之中重拾自信、重拾愛。恭喜你，我哋嘅電棍王菲組嘅陳奕迅，因為我哋繼續唱歌，治愈自己，亦都治愈身邊嘅人。恭喜曬陳奕迅！分享一下先，好多謝康康星嘅 channel 有呢個比賽，有一個平台俾我哋去發揮我哋中意嘅一件事。咁我真係隔咗好長時間冇參加過比賽，喺呢個比賽裏面我揾翻自己。咁我希望我將來可以
可以用翻我自己，唔需要再咁感性，諗太多啦。係，咁多謝評判，多謝咁多位歌手，多謝各位，恭喜曬！你要繼續努力啊！好感動啊！繼續努力，到我哋嘅三甲，緊唔緊張啊？我哋嘅第三名，第三名呢位朋友咧，佢唱呢首歌好有意思，好好聽，亦都代表咗我哋全場觀眾送俾聽日生日嘅哥哥張國榮，恭喜我哋嘅貴賓，元宝姐張國榮組嘅，唔係你唱嘅歌係有心人。好，我個鏡頭先。恭喜曬，恭喜曬！分享一下感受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冇嘢唔叻。咁咧，多謝香港星空 channel 啦。咁多謝評判，多謝老師。好開心可以喺呢度親手攞到老師親手俾我嘅獎，好感動，多謝。恭喜曬葉寶珠，好開心。剩翻兩名啊，不如請兩位出嚟先。鄭一二組的蔡明森和鄭三文組，你站中間啊，你兩位，哇，大家下次都要參加姓鄭的歌手的組別，原來這麼旺的鄭一二組和鄭秀文組啊，誰個亞軍誰個冠軍呢？我相信他們的分數都是差很少很少。其實我覺得咧，邊個冠軍都已經不重要，因為我覺得亞軍呢位朋友，他得到呢個亞軍，他會很開心，他會很開心，因為他今天不單止拿到個亞軍，他仲係無悔咁話俾佢嘅偶像聽，他做到了，月玲瓏、鄭秀文組。恭喜曬，恭喜曬！恭喜曬，恭喜曬！我諗越嚟越多開心，分享一下感受。啲拍好難。有咩同 Sammy 講咧？好，首先要好多謝咁多位評判啦，好多謝咁多位參加者，然後好多謝今日嚟睇我嘅朋友。一路支持我，然后多谢我哋唱歌老师，多谢郑秀文，因为佢真系俾咗好多力量我，系因为本身我都唔系一个特别有自信嘅女仔，但系佢嘅歌可以俾到好多力量我，系多谢。恭喜晒叶玲珑，我哋嘅总亚军。好啦，原來呢一個大家都知啦。不過我想請五位評判，包括埋阿 Benson 啦，同埋佳佳啦，一齊頒。而呢個獎，我想由佳佳遞俾佢，因為佢係我哋上一屆嘅冠軍，好似啲港姐咁樣咧。我哋要請上一屆全場總冠軍李佳頒俾今屆嘅全場總冠軍蔡榮森。榮森，鄭英總，我哋一齊影張相先。阿范大妹，我哋一齊影張相先。同所有評判影幅相先。帶住一份嘅人生哲理，一份嘅鼓勵，用女神鼓勵曬我哋所有人，唱得非常之好。蔡明森，恭喜曬！平復下先。我真係冇諗過可以攞到個冠軍，因為首先好多謝 Jenny 佢哋重啟呢個比賽先啦。因為其實我喺七年前我都有份玩呢個比賽，而當時嘉嘉係冠軍，我係季軍。咁但係。事隔七年之後啦，咁其實一樣都得到評判嘅肯定啦。咁最多謝就屋企人啦，咁我自己嘅唱歌老師啦，咁同埋我好想多謝我自己，因為我覺得我貪食咗我自己，係啦，喺個堂度唔好驚咁樣樣，係啦，多謝你哋。恭喜曬我哋嘅全場總冠軍蔡榮森！喺呢個時候咧，不如我哋影一幅全場大合照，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一齊影，每一家人都影，好唔好？好，咁不如我哋有請我哋嘅得獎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喺前面啦。尤其是男士啦，咁啊，咁啊，其他參賽者我哋一齊都喺兩邊。
好啊，好啊，你嚟啦，好，個個都要見到噶嚇。大家要執衫啊，因為呢張相咧就聽日咧全香港都見到噶啦。會見報噶呢幅相。係啦。好，大家都，我哋進翻幾個喺度啊。著裙嘅就好啦，我哋著褲嘅就可以喺前面，係啦，係啦，俾啲喺前面好嗎？俾啲喺前面啦嚇。好。啱唔balance啊？我哋係呢邊仲有個位喎，係啦。我曾經話過咧，其實佢哋每一個都係分組嘅冠軍。咁啊，我哋俾一個掌聲佢哋好唔好啊？無論今晚得到咩獎，其實佢哋已經係分組嘅冠軍。我哋一齊俾個勝利手勢好唔好？好，麻煩大家俾個 win 先。好，恭喜曬，恭喜曬，恭喜曬各位，多謝曬，多謝曬。好，最後我哋將時間交俾我哋嘅全場總冠軍蔡榮生，再演繹一次佢嘅得獎歌曲《女神》。恭喜曬蔡榮生！好，送俾你哋女神。望在人望。谁又会像你，像你高贵上殿堂，平凡直大家一脸不上望，任意望，权杖已在你，在你手里在发光，何用他欣赏你的可憐，标准的审美观跟你工作，控诉你微乎俗世眼光，你既自然闪亮没有说谎，为什么需要世人饶恕此生比歌，不要低头，光环会掉下来，你是女神，不要为俗眼收敛色彩，不要讲威严会碎下来，你是女神，不要被下家的化妆掩盖，流放的你面朝大海，这瞬你是个很小的舞台，你满载赠你意外，最痛是原先伴着你那位，话若不改到再无名告别再交往，不要低头，光环会掉下来，你是女神，不要被俗眼收敛色彩，不要讲和威严会碎，你是女神，不要被下家的化妆掩盖，从前下放身段祈求换到的真爱，最后你亦不自在，决定撇下在人海、啊、不要低头，光环会掉下来，你是手里面利剑，不要伤害，不要失意，温柔到最后来，你是女神，优雅地拨去一切的感慨，平凡街道流亡情海，他不过也是很小的舞台，你配有大爱。望在仰望，谁又会像你，像你高贵上殿堂，评判直任他一脸不爽，望任意望，如若你累了倦了，快学着我讲，
不起，我都好好。多謝送俾你哋嘅場，多謝曬蔡永生。係啦，喺呢度咧，我亦都希望大家可以俾掌聲，多謝大會司儀 Andy。多謝你哋每一位。因為其實咧，康星 channel 係今年已經踏入15歲啦。我哋冇特別慶祝，我哋繼續努力去搞嗰場比賽。因為我相信大家好需要一啲平台，令到大家唱歌獲得肯定同埋獲得信心。所以今晚20強嘅，其實佢哋個個都係好叻。希望大家可以再俾一次掌聲佢哋所有。亦都請大家俾一次掌聲，我身邊嘅 Mr.Chan。有一個非正式的統計，沒人去統計，他自己也沒有統計。我是最重的，是吧？莫Sir說我重一點。他是香港搞歌唱比賽最多的一個人。那個人是建立世界紀錄。但是他從來沒有去數過，由2009年開始搞商場的比賽，跟著搞我們的歌王歌后挑戰賽，試過一個比賽頒120多個獎，他是不斷搞比賽，因為他想很多人跟他一樣，可以在音樂裡面得到快樂和力量。給你掌聲，多謝。希望大家都可以不限你的年齡，不限你的愛情，不限你的身份地位，只要你唱得好，自然個獎就會是你的。我們的歌王後挑戰賽2024總決賽圓滿結束，不過剛才說過這個比賽未完，10月我們會有延續篇，出師變世的是黃海芹組加周慧敏組，期待大家的參與，好不好？在這裡也要多謝我們今晚的幾位星級評判，包括莫振賢、莫Sir、文佩麗、文文、李嘉麗、嘉嘉老師和顏子恆 Benson， 多謝你們。多謝我們20強的選手送上一個更精彩的經典金曲夜，大家聽得開不開心啊？多謝你們每一位跟我們共同度過，明天記住看我們康康星的 channel， 會有你們出現，一起唱這首歌送給明天68歲誕辰的哥哥張國榮，好不好？也都在這裡預祝大家